我哋成日講到要做主嘅精兵，但係好多人其實唔知當兵係點一回事，好容易就美化咗。我喺二次大戰期間被英軍徵召入伍，當咗5年半兵。我話你知，我唔係自願當兵，而係被徵召嘅。當我俾人徵召嗰陣，個指揮官根本冇開證明話保證我絕對唔會死。冇一個軍人入伍時會有人保證佢唔會死。其實軍人一加入軍隊就要承諾必要時為國捐軀。我可能會冇命，做主嘅精兵都係一樣，冇人會擔保你絕對唔會死。心彈最驚嘅就係唔怕死嘅人。講到底，人生好短暫，人唔會永遠喺地上生存，人生亦唔見得幾順利。只有蠢人先會為咗想喺地上多活幾年而錯過永恆嘅榮耀。我相信真正對自己有利嘅就係睇清楚咩有價值，咩更重要。我哋應該同自己講，人生最重要嘅事就係遵行上帝嘅旨意。